開學吧。咁奇怪嘅，因為我塊面係最大嘅。因為你咁樣應該我哋左邊你右邊。嚇我係咪啊？咁樣就冇咁樣係喎。1、2、3。一個就喺度影相啦，然之後我咧就咁樣啦，跟住1、又放大你，放大又要。讀下我哋學下，敷臉我敷臉我敷臉，呢3條友敷臉我。加上我哋嘅員工需要定期去消防處接受防火知識訓練，而我哋又會定期檢查。And have a nature sing, and have a nature sing. Throw it to the world and all is gone. Learn we sing again. 音樂唱嘅。Away, away, you took my heart aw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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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way. You took my heart away, away, away. My heart is run aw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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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way. 阿威完未啊？大家就出街啦咁。Away, away, away. 哇，好中意吳嘉怡啊！好靚啊！呢度，我哋上船啦。上船好驚 PK 啊！你仲要我？上面咪唔會 PK。嚇，咪行上？哦，唔緊要啦。我哋上船。太多人。係咯，好多人。個頭啊！你個頭做咩啊？用嗰個打嗰個嘢啊，你要帶埋過嚟啊！係啊，我就係先做咩？做知唔知咩行為？上山啊！真㗎？梗係假啦，人哋住嘅上山係。啊，落翻嚟啦！懶型佢落翻嚟喺度俾嘢啫嘛。你信嗰度，你信嗰度係出口定係信我係秦始皇啊？聖保祿校園啊，後面。真㗎？聽唔聽到狗吠聲？點解你哋要學狗叫？繼續跳啊！我唔信咯。哎，隻狗喎！有人喺後面啊！避你啊！你試下，狗佢拉唔到粗啊！你驚狗你仲唱歌？跟住仔都摸佢咯。做咗個 wave，為咗避我做咗個 wave 啊！但我係吸貓多啲。掉落水桶咯。我哋嗰個劇名叫咩啊？咩張西望？咩張望啊？孤張寡望。我嚟到先。今日
點半孤張寡望。嚟到孤張寡望，我哋今日嚟到長洲呢個地方視察狗隻嘅情況。我哋而家途中所見一隻黑色同白色嘅類似德牧嘅犬嚟到呢度行流口水，睇嚟都幾耐冇食嘢啦。哇！佢呢個嬌俏嘅睡姿，呢一個咁美妙嘅爪，就顯示出佢平時都係嘅飲食情況都係幾健康嘅。咩啊？嗰隻叫做小福。小白啊！哦，小白啊！對我哋觀眾所講佢係小白。哦，就觀眾佢就講佢別名咧都係叫小白嘅，佢都可以叫小福，都可以叫小白啦。好啦，咁我哋睇下呢邊啦。呢條形似臘腸，但其實係一隻美麗嘅狗隻嘅，就叫做臘臘或者佢別名都叫腸腸，咁就叫做臘腸啦。咁然後咧，見到佢呢個美妙嘅睡姿，就好似一條翹住咗嘅臘腸咁啦。哇！佢醒咗啦，係啦。咁呢個佢做個瞓得好安詳嘅狗隻啦。咁途中所見啦，佢就喺呢一個唔知邊度揾翻嚟嘅氈上面喺度瞓啦，但睇佢瞓得好安詳，佢仲有呼吸緊嘅。好衰啊！小心啊！呢一隻咧就係我哋呢個村嘅吉祥物啦，就叫做小狗。咁然後佢咧嘅上面呢個黑色嘅花紋咧就好似馬鞍一樣啦。咁佢係因為呢個馬鞍出名嘅。咁因為傳説中佢係來自馬鞍山啊，所以佢呢個馬鞍咧就係用呢個嚟起名㗎。OK， 我哋今日嘅新聞到此完畢，歡迎大家喺有啲咩投稿嘅話，喺 www. 孤張寡望.com 投稿，多謝大家。就影景啦。而家係做咩啊？佢喺度。我知啦，係嗰個。佢好做作啦。我錄影啊！我而家錄緊影啊，唔係影相。唔係影相，唔使咁啦。錄晒啦！我今晚個 po 就出呢條片，好冇？我今日學咗社交喎。跳啊！佢有個新名叫做先做作。我覺得係人如其名咯。影相啦。我唔幫你影。我影啦。而家就係、你要做咩啊？我要揸機。今日佢真係好煩啦，咁我到時就幫佢塊面度打格仔，咁就再出喺我條片。唔係俾人講嘅。我想揸機啊！拍自己。唔要，我哋兩個。錄完啦。好啦，咁我哋就收片。我哋係去藍田公園嗰度點啊？數凳啊？睇先，去公園附近公園散步。呢度一張啦。藍田公園。OK。等先，你行過去。可以啊，你梗係跑。Cameraman。呢啲連住算算係一張定兩張啊？請問？算啦，呢啲唔好算，呢啲唔好算啦，係咩意思啊？嚟。入。呢度一張、兩張、三張、四張、五張、六張、7張、8張、9張、10張、61張、12張、14張，跟住剩低嗰度啦。呢有15、16、17、18，我哋就數完啦，多謝大家。完啦。OK， 我要影翻自己。拜拜。好，扮獅子、扮老虎、扮嘅話啦。好啦，咁我而家就要講朋友嘅3個優點啦。首先吳嘉怡好善良啦，好陽光啦，都好高啦。到你啦。鐘開如咧，佢成績又好啦，天生麗質啦，跟住又聰明啦。好，醒。就羊叫啦。首先係羊叫。咩？喂，你真扮咗幾次喎？第二個係咩？第二個叫咩好第二啊？個叫咩啊？豬叫咯。唔好啊，車叫咯。公。第三個係卡比點叫？卡比唔識叫。卡比唔識叫啊，咁比卡超點叫？Bika，你讀 cam 啊你？之後第四個係咩啊？牛叫。我知道馬叫。唔得。馬佢咩啊？狗叫。5個啦。 5個啦。Yes。即是第6個可以人叫。人叫我哋因為人叫咯，得啦，完啦。你可唔可以放大？有玩嘢。
今咁我今日日要為大家展示嘅係呢一個啱啱從隔離啲人購買到嘅商品啦。咁我咧就話啦，如果我抽到呢個，咁梗係就俾翻我啦。 OK，好啦，咁我哋先講。跟住咧呢個我就覺得佢會抽到呢個 PC 狗。我覺得佢抽到就係龍躉。我覺得我會抽到呢個玉桂狗。咁真心咧，真心都係有真心，我覺得會 Hello Kitty。但係咧，跟住我都覺得有呢個綠色核突嘢係人家係最憎。跟住咧，唔係啊，係最中意黑。係最黑你啊嘛。跟住咧，然之後我哋就咁跟。咁如果抽唔中點？如果我都唔係我哋中意嘅話點算？嚇，其實好容易都唔係我哋中意。咁就係捉唔㗎，翁欣瑤嘅咯。係啊，俾翁欣瑤。隱藏版嘅可唔可以就俾我？可以啊，我開啦。你有偷睇啊？睇先。我見到一啲，我見到反綠光啊！唔係應該係呢隻，應該係呢隻有機會。嗱，我話龍躉喎。佢掂啊！佢攞㗎唔該先。喂，仲有翁欣瑤一套喎！一套喎！黐下佢，我呢條片燒毀咗佢。我話呢個我買俾翁欣瑤。你知，我知，冇人知。咁呢一個就我買俾翁欣瑤嘅禮物，到底係乜嘢我都好想知。呢條片就到死禮物，都唔好呢條片死都唔好播出嚟啦，喪禮先播出嚟。黑我啊！真係佢。你啊！呢隻叫咩？講多次，綠色核突嘢，佢改㗎。呢個叫咩？Kelo。騎碌 B， 好襯你校服。佢啫。佢話我係煩膠。事實嚟嘅。 OK，拜拜。OK。我買咗呢個俾翁欣瑤啦，咁翁欣瑤最唔想抽到啲咩啊？幾咁嗱，青蛙啦呢一個啦，唔知係乜嘢嘅，同埋其他都 OK 啊，呢個麻麻地但係都 OK。Hello Kitty 絕對唔要，Melody 絕對唔要，你都幾多絕對唔要㗎喎？最唔想要。最唔想要，只要係海魚送嘅我都中意你冇啊。咁膠啦，快啲啦，大家。最想要？最唔想要。最唔想要啊？一呢隻咯，一2、3咯。都幾好啊！咁最想要1、2、3咧？最想要1、2、3啊！其實講真，呢隻嘢幾得意咯。1、2、3。咁我哋覺得會抽咩啊？我都唔知啊。我覺得會抽 PC 狗咯。 PC 狗我都中意啊。XO 都你咧？我覺得會抽到呢個咯。其實好啊，咁我哋而家係咪要刷牙喺環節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啦。個口喺邊咧？我係見唔到嘅。好啊，喺度啊。我今日剪咗指甲啊。哦，見到啦，拆開咗。睇下先啦。咩色啊？你睇咩色？哦，我見到啦。綠色啊！綠色咁一係邊隻啊？呢隻或者呢隻，你比較唔想抽我邊隻啊？絕對係唔想抽呢只啦。咁你開。啊 OK。耶，好好啊，多謝可宇。我哋頒獎典禮。張相。 OK。好奸啊！我哋真係。 OK，好。我仲未送你俾你。大家好，哇！咁死亡嘅，係咯。收緊有啲祝福俾你啊。我冇嘢㗎。佢話佢話你捉你瞓喺張床冇跌落嚟。望下景先，再望下景。我哋就係最美麗嘅風景啦，就係咁講。拜拜。味香口奇少少，夠唔夠白痴啊？夠啊！但係如果你嘅話就有啲聰明。哇！大腳啊！你後斜少少個人，你已經大腳啊！你唔好再影我啦。咁你點樣？啱影咗好多啦，已經。跟住頭咯。咁然後我咧，我又要做咩？我就係咁樣啫。你咁樣唔知即係我 sell 保險嘅，我主要就係咁。係啊。唔好講嘢，你收聲影咁啊！你冇，你黑面。哇！佢話有事啊，因為我錯啊咁樣，佢簡直欺騙咗我哋呢啲消費者嘅心情。你知唔知我哋等於關我事個價錢反應係幾咁嚴重啊？你知唔知尋日冇得食嘅時候係幾咁？其實佢講有時一日冇落日期，我想講一日咧，即係人哋見到就以為係今日，即係今日嘅一日啫，聽日嘅一日都係一日。我最愛嘅麻辣燙，我中學生嗌最後一餐。Sorry，紅辣椒得田家士竟然食唔到你，實在我嘅遺憾。拜拜。